安啊。咁今日開始咧就想做少少嘢啦，咁就希望可以堅持落去嘅，就係想試下即係同大家抽下筆卡啦，或者去分享一啲書本抽到嘅一啲信息，一啲嘅文章。咁今日揀咗一本叫做《日日藥輪》嘅書，咁佢係一種解答之書嚟嘅，咁係嚟自台灣嘅作者張花媽。咁佢咧好得意嘅，你可以隨機咁樣鉛去抽啦，咁亦都可以去睇翻今日嗰個日子係啲乜嘢嚟嘅。咁今日13號啦，咁13號咧佢哋238，咁個文章咧就寫到，所有人都比我自己更了解我，一般地解說着我連回應都來不及，只能用無語的目光回應人群。喺呢一個文章係一個好有畫面嘅文章啦。咁唔知道當你處於呢個情景嘅當中嘅時候，會唔會好似佢咁樣，連回應都嚟唔切，就只能無語咁樣回應？但係你甘唔甘心呢？你如果咁樣俾人自以為地解說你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能夠有呢個勇氣企出嚟去表達自己，去捍衛你自己嘅形象啊？我唔係咁樣嘅喎，咁樣當中有啲乜嘢嘅誤會，會唔會可以咁樣3口6面講清楚？乜嘢嘅時候，可能你嘅反應係因為乜嘢嘅原因？可能你對佢嘅嚴厲，純粹係因為你嘅一啲準則，你唔可以違背，或者可能佢所要明白嘅東西，係要真係好嚴肅地去同佢講解，要去明白個後果，等等等等。但係呢一啲都需要勇氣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個個人都會可以好直率地去講啊，我唔係咁樣嘅人，或者可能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咧，我自己嚟講咧，我覺得我係有越嚟越去學習到呢樣嘢啦。即係當有誤會嘅發生啊，或者有啲我覺得OK，我唔接受嘅事情，我會立即講出嚟咯。因為發現你唔講，其實你只會最尾係屈意嘅係你自己，而受到委屈嘅其實都係你自己。原來你根本都唔想做，咁點解你要礙於嗰種所謂嘅人情世故啊，或者可能上司俾你嘅嘢你就要做呢？可能明明都唔係你嘅責任，咁唔係我嘅責任，我而家就一定會推咯。我哋會話咁你揾翻負責嘅人去做得唔得啫？咁同埋呢一啲嘢係屬於佢嘅責任嚟噶嘛，係咪？咁點解要俾我做呢？一個例子啦，咁樣咁相信其實大家好容易會面對有呢一個情況，因為人係一個社交動物啦。咁你總會有一啲咁樣嘅情形，可能你會經歷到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揾到一個你自己舒適嘅方法去做你嘅自己啦，去堅守到你嘅底線啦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，好，希望聽日再見，拜拜。